你好啊，我林小姐 Jackie 啊。呢個單位好近車站同埋好近會所嘅，花園面積大約335尺，型號係 F， 建築面積1410尺，實用面積係967尺嘅。F 型第一層係飯廳嚟嘅，你而家見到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改咗做客廳，一開門就見廳同埋睇到花園嘅。呢個單位係錯層式設計嘅，半層半層上。佢地下呢個位咧係冇洗手間嘅。原本而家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士多房嚟嘅。呢個原來客廳位佢就做咗飯廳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。本身係用中央石油氣嘅，而家係改咗做電磁爐。佢個景觀咧就望翻去內街嘅樓景嚟嘅。全屋3房1套。第一個睡房本身咧係套房嚟㗎，佢就將佢改咗做客房。套房嗰個浴室咧就改咗做客廁，所以咧你客廳飯廳咧再上就係可以用到洗手間啦，唔使再上到去第3個睡房嗰個位置。第二個睡房咧就用嚟做瑜伽健身，有一個環形露台，可以望翻出邊嘅內街景觀。仲有一個睡房咧就喺上邊，嗰個本身咧就係客房嚟嘅，同埋個客廁都喺上邊嘅。而家喺上邊嗰個位咧就改咗個套房，同埋仲有2個天台㗎，一個天台就向住呢邊嘅景觀嘅，另一個天台就向住後花園。由樓梯上到呢個門嘅位置，本身係走廊嚟嘅，咁佢就將嗰個睡房嘅門咧就褪出咗，改咗喺呢度，令到個睡房嘅空間感咧會特別闊落嘅，同埋將個浴室嗰個門向咧就改咗向睡房呢邊，本身嗰個門咧都係向住走廊嘅，景觀都係望樓嘅。呢度上去就係天台，呢個低天台咧，佢就用來擺洗衣機同埋做沙龍嘅。好多謝你睇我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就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拜拜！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